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豬豬啦。咁我今日都係會介紹 Prism Stone 嘅，係啦。咁我就攞開呢個先啦。咁就首先係呢粒啦。咁因為可能佢第3句，所以我就未見過佢。咁就背面，跟住佢好似係 Purity 入邊嘅其中一個啦，咁我又醒唔起佢個名。咁我真係識佢嘅，係我識佢嘅，但係我就醒唔起佢個名啦。跟住咧，呢個就背面啦。呢個就係一個髮型啦，純粹。跟住，我覺得係艾娜嗰條裙咯，或者係我唔知佢揾咗邊個做代言啦嚇。係啦，咁就咁嘅，咁就背面啦。跟住就係、我覺得佢係莎莉娜咯，咁就佢係花音咯，我覺得係啦，花音啦，咁就翻對鞋啦。跟住呢個係第3季，咁我仲未睇咧，咁就佢噶啦，咁就佢條裙啦，咁背面就咁嘅，係啦。咁我今日嘅介紹就到呢度啦，咁希望大家會 like 我啲片同埋訂閱我啦，係咁啦，拜拜。